大家好，咁咧今次又同大家拍一條開箱片，今次見到都幾大盒喎，真係今次係大陣仗少少嘅，的而且確係因為呢一件咧係真係揾食架撐嚟嘅，就係 Matrix 4E 啦，主要而家用佢嚟要真係開工揾食嘅，咁樣，咁我好準備啲架撐先，發覺拍開箱片都幾開心嘅，因為咧有種拆禮物嘅感覺啦，咁樣，咁同埋咧都有啲實際用途嘅，即係如果你送貨嚟咧，其實我講喺澳洲咧，即係我哋 online 訂嘢咧，送嚟之後嗰個樣啊點樣啊，譬如佢有時都會個包裝外邊咧都有少少碰損嘅咧，咁裏邊有冇爛啊咁樣，咁開箱睇咧咁就最好一目了然啦，咁樣。咁可以 check 下啦，啲 item 齊唔齊啊？因為今次訂呢個咧都係一件幾大嘅買，都買裝嚟講都算貴㗎啦。咁嗱，而家見到呢個咧就係M4E 個箱啦，都好大啊。OK， 好。好，個箱咧就冇其他嘢啦，咁主要就係呢個成個 box 啦，咁樣。咁我 check 到呢個 box 咧，佢可以有條孭帶添㗎，可以直頭係好似背囊咁樣孭上身嘅，咁幾有趣嘅，幾有型嘅。好，咁咧就嗱，呢個咧就係 Matrix 4E 啦，咁。我訂多咗少少嘢係360有啲嘅配件，咁呢個我哋一陣間先至睇咁樣，咁咧就我一擺喺隔離呢度先一陣間咧再開睇，睇一啲，因為可能佢嘅除咗機本身咧，佢有啲其他配件喺呢度，同埋有少少嗰個360 charging hub 咧，我都有訂到，係啦，360 charging hub 啦，嗱，哎呀〜咁呢個係360嘅呢個唔係，呢個係 Matrix 4E 嘅好，呢個咧就係個遙控嗰個孭帶SD 卡啦，好多配件都擺咗喺度，3嚿電，我哋買呢個 package 係。3嚿電係 Matrix 4E 嘅，都係呢個咧。呢個係 charging hub， 係邊一個嘅 charging hub 咧？呢個我都唔知道邊隻機嘅 charging hub WCH3 又唔係360啦，可能係個。遙控嗰個有嚿電嘅 charging hub， 一陣間再睇。好，呢個係360嘅電池。OK， 好，RC Plus 呢個咩嚟嘅？佢應該係嗰個 screen protector。因為送啲配件，呢兩個有兩個雪糕筒，咁送埋俾我嘅咧，就係要嚟咧開工嗰時用嘅OK， 好，冇錯啦。呢個係一個再大一個 size 嘅 landing pad 啦，咁呢度就冇啦，應該就 OK， 好。OK， 咁咧呢個360我將佢擺開少少先，我哋跟住睇下個真身先咧，好冇？睇下機真身先，都好重喎，我揸上手都有個箱都有6-7 kg啊，陣間可以稱下先。
哦，啊，哇！呢、個就係機嘅真身。好，呢、個就先至係正式嘅叉晶盒啦。呢、個係佢竟然可以插4嚿電，咁咪俾咗3嚿電我嘅。呢個 pair 啦，對。2對 ，OK， 1、2、3、4、5、6隻 pair 啦，佢係有幾多條匙嘅 pair 啦？我都要 check 啊，要對翻佢嗰個。好，咁呢就係個 adapter 啦。咁啊，冇錯啦。呢個就係個遙控啦。接住呢度大 pad 啲喎。好，咁呢個就係個遙控啦。嚇，哇！揸上手係硬淨啲喎。嚇，大部好多。嚇 ，OK， 哦。好，睇下隻機嘅真身啦。嚇，哇，好重手喎。我要再 double check 佢 pair 乸嘅數目，好似係咪少咗2隻呢？好，好，冇錯，呢個就係 Matrix 4E 啦。得意喎，佢要開咗呢邊先嘅喎，個次序唔可以錯嘅喎。如果唔係咧，係啦。OK，咁我呢個 version 咧就係 4E 啊，我係冇 thermal 嘅，暫時而家我將我工作咧 focus 喺嗰個啲 construction site 嘅 inspection 啦，咁同埋咧，即係或者係啲 roof inspection 啦，冇錯啦，呢個就係成個真身啦，哦，咁咧就可能我都要點一點佢數目齊唔齊啦？OK， 好。OK， 咁咧就 confirm 咗嗰個 pair 啱嘅，個數目啱嘅，咁咧就係3個 A 獎3個 B 獎啦。咁即是話，除咗用嘅一對 A 一對 B 之外，咁啊各有士啤啦咁樣。咁呢個就係隻機嘅真身啦就都好重啊，1.2 kg 啊都咁就呢隻去註冊都要俾錢添㗎咁就揾食就冇辦法啦，真係要嘅。咁咧就係啦，咁呢個就係個 charger 啦咁咧佢仲有啲配件喺呢度嘅喎，原來咁咧就即係可以將佢擺翻低，呢度冇嘢啦，啲樹成隻機喺啲樹啦。呢個咧就係嗰個 dongle cellular dongle 要嘅，啲 cable 喺啲樹。
呢個係個 strap 啊，即係話嗰條孭帶啊。呢個係嗰個當個哇，一紮 cable 喺啲樹咁啊，哇！佢都送好多 cable 喎，有個 adapter cable 啦。所有嘅 cable，yes，OK。哦，佢有唔同地方嘅插頭啫，呢啲 cable 就咁就我哋澳洲就用6字腳啦，即係呢一個嘅啫。咁其他嗰啲咧就應該就係可能係國內啦，或者其他歐洲地方用啦嚇。OK， 好，呢個就係嗰個其中一種孭帶，但係佢就再送多一個 strap 俾我嘅。咁咧就機本身就有一嚿電啦嚇，咁樣嚇。OK，咁咧就佢再送。即係呢個 package 有3嚿電添嘅，啊3嚿電，咁呢個咧就係個係 for 個遙控嘅電嚟嘅，咁啊呢個就係嗰個遙控啦，微米利寶啊，真係全新嘅，咁就咁啊闊啲嘅7寸嘅螢幕，咁啊。睇下幾時去練習啦。OK。咁啊主要開箱喺呢度都好齊啊，啲嘢都冇任何遺漏啊。OK。咁啊到飛嗰陣時再拍條片同大家睇啊。